Hello， 大家好，我係灣仔阿成啊，今日同大家介紹下呢一個我哋按摩儀啊。咁啊，大家翻工生活都夠攰啦，咁翻到屋企有一個按摩儀幫大家放鬆下咧，係一個好好嘅選擇嚟㗎。我哋呢度有幾款按摩儀啊，長按開機，撳一下可以做一個按摩加熱嘅效果啊，咁可以幫助大家舒緩疲勞啦。咁除咗呢款之外咧，另外嗰兩款都一樣可以做到加熱功能嘅，都係長按開機啦。係啦，再撳一下，見到紅色燈啊，大家咁咧就係做到一個熱敷加熱嘅功能啦。同埋唔中意呢個形狀唔緊要，我哋仲有多一款最受歡迎就係呢款啦，性價比最高，都係長按開機啦，撳一下都係紅色，可以做一個熱敷嘅功能嘅。咁我哋3個按摩儀啦，176蚊到218蚊，價錢不等啊。咁就性價比好高啊，可以幫大家舒緩翻工嘅疲勞啊！歡迎大家嚟我哋淘多多門市過嚟搶購啦〜